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仔 Jason 啊，見到後邊一個咁大嘅天台啦，咁應該估到係介紹特色單位啦。冇錯，係一個好少放盤啦，位於係澳門一個頂層連天台嘅單位。佢室內咧1600幾尺，咁3房3套就跟一個係咁大一個係天台啦，另外仲跟一個車位。我哋而家呢間。特色單位啦，呢個係私人電梯大堂特別大啲。咁澳門啦就一座嘅，咁就特色單位基本上係得嗰幾個。入到嚟呢個啦，有個係門廳嘅位置，樓梯上去咧就係個天台嚟嘅，內置樓梯啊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好闊大一個嘅客飯廳，長方形啦。咁樓底係特別高嘅，因為佢係頂層啦，所以樓底係再高啲。咁呢個啦，外駁住向正南啦，就係嗰個係露台，好開揚嘅呢度。睇翻呢個係客廳區啦，咁呢個係嗰個飯廳，佢放咗一張4人嘅餐台，其實呢個位置啦，基本上幾大都得啊。然後隔離咧係一個嘅 powder room， 隔離啦就係嗰個係特大嘅廚房，4方形中島，呢邊有個高櫃啦，有個大窗啊，咁呢邊一組啦，仲可以放好多嗰個係東西。咁呢個啦就係嗰個姐姐房，有佢嗰個浴室嘅。好，3房係3套嘅。咁第一間房啦，就又闊又深，咁呢邊都係向南，全部同嗰個廳一樣都係向正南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浴室，1600幾尺啦，咁佢係3房，所以變咗係全部套房，啲房都好大。另一間房啦，亦都係向正南。行過嚟啦，呢個浴室好似大啲喎，有窗咁樣。最後啦，就係個主人嗰個房啊，咁佢就3邊落床啦，特大嗰個床啦，咁嗰個好多個家私係啦，好和暖嘅，有啲田園風，唔會話好係豪華，但係咧就好和暖嘅，好 cosy。咁呢個係正立啊，你嚟嗰度啦，睇翻佢嗰個主人房好係呢個溫暖嘅。呢個啦就係特大嗰個係乾濕分離嗰個浴室嚟嘅。好，上翻去啦，就係類似樓梯去嗰個係天台，成1455尺，哇，都好大。咁多個天台啦，基本上即係上面啦，可以好多個活動啦。見到佢有啲 barbecue 嘅嘢啦，跟住就呢邊啦，就向緊係北嗰邊，再啲花種下佢啦，重新再修葺，應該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嚟嘅，一個嘅 jacuzzi。好啦，下次見。